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兩個大茄子啦，咁呢兩個呢大概係800個 gram 左右嘅。咁茄子佢所含嘅龍葵素呢，就可以抑制消化道嘅腫瘤細胞繁殖啦，尤其是係對胃癌啦、直腸癌啦都有好好嘅療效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茄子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為咗防止茄子氧化啦，咁我會將切好咗嘅茄子呢，用清水浸住佢先嘅。至於調味方面，亦都非常之簡單啦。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啦，2個茶匙嘅豉油，2個茶匙嘅蠔油，同埋100ml 左右嘅清水嚟攪呢一個醬汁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一條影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煮呢個餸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另外我仲準備咗大概800個 gram 左右嘅五花肉啦。咁我今日揀嘅呢一嚿五花肉呢，就係比較近肩胛位嘅。咁呢個位置嘅五花肉食起上嚟呢，會冇咁肥膩啦，肥肉嘅部分呢，都係爽口㗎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用個中火嚟煎香啲五花肉先啦。咁我要將啲五花肉嘅肥油呢煎咗佢出嚟先嘅。咁樣做呢，啲五花肉一陣間食落呢，就唔單止唔會肥膩啦，而且呢仲會好甘香添㗎。啲茄子呢都已經浸咗一段時間咯喎，咁我會將佢擎乾咗水佢備用先啦。睇下，而家呢就已經將五花肉兩邊嘅肥油都煎咗出嚟啦。咁我會潷起一部分多餘嘅油啦，同埋呢會留返一啲嘅底油㗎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將啲薑片同埋蒜頭擺落嚟炒香佢啦。利用豬油嘅高溫，將薑片同埋蒜頭嘅香味激發出嚟嘅。已經聞到好香嘅薑蒜味道咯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將啲茄子加埋落嚟啦，稍為將佢翻炒均勻佢啦。跟住呢，再將之前較好咗嘅醬汁倒埋落嚟，都係翻炒均勻之後 keep 住用個中火煮佢3分鐘啦。哇，好香啊！豬肉同茄子嘅香味交織埋一齊，呢個香味已經令到我流晒口水啦。煮咗3分鐘嘅茄子已經變到又軟又腍啦，用筷子輕輕一夾就已經可以將佢夾開咗佢啦。啲茄子吸飽咗豬油同埋醬汁，變到閃靈靈咁，真係睇到都令人食指大動啦。呢個餸食落嘅口感呢，茄子就軟腍腍、滑捋捋，非常之入味嘅。而五花肉嘅味道呢，就甘香得嚟，唔會油膩啦。瘦肉呢，煙韌得嚟，又有咬口喎。肥肉爽口又唔會韌㗎喎。呢個餸用嚟送飯呢，又真係非常之正㗎喎。
咁各位記得煮多2碗飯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煮呢一個簡單好味又好送飯嘅餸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